hello， 大家又翻到嚟绝对还 D N， 今次咧就翻到嚟呢一个圆珠市。咁头先都见到咧，个剧情咧就系咧一开头去到博士嘅时候咧，就有一个叫小辉嘅咧，想我同佢挑战呢一个嘅伊贝嘅一个歌舞伎厅啊，呢个叫做歌舞连城呢、這个唔知咩嚟啊。好，入嚟玩大爷，哇嚟啦啦，小辉终于嚟，你嘅进度好慢，我已经打低晒所有武力，啱啱先到啊。唔理点都好啦，你已经咧同我一样咧，我五个徽章训练家，我哋睇下咧差距如何。哇，已经输咗啊！你出得呢只雷电狮都啊输咗一半啊 ，OK， 出呢只，跟住我哋用蛤蟆威 fit 佢，跟住再用冲咯。哇，加攻啊，加密攻呢招。哇，仙仔之爪，哇，竟然开呢招。玩棍啦，应该快过去噶啦。哇，唔系话。假面长眉怪灵恶应该会死的，哇不是嘛，刚才那里竟然比他快过我，这里用这只先，厚德用解翼，哎仙仔之爪啱触发了，今次他快应该他快，我觉得哎我快一点，高超鸭，哎呀高超鸭就麻烦了，李如龙啊，跟住用龙套式先，喂麻痹佢，中啊中啊！啊，因为呢度咧用麻痹好啲嘅原因咧，就系、是、咧我惊佢快过我只高超，快过我只瓦棍。O、OK, K， 卡比兽啊，唉、卡比兽就玩完啦，玩完一半旋摸佢先，压制 O K， 咁啊瓦棍上啦，呢度用吹用冲浪啦，用下冲浪先，应该打得唔痛，因为卡比兽特防好高。压制啊！我喺边度出翻嚟啊？我好在原主持出翻嚟嘅，而家话又要重新行过。睇下先啊。其实 O K 嘅，但系一开头嗰只啫，一开头嗰只输咗俾一开头嗰只。哎呀，呢度用压制先，用压制先啦。我快过去，佢呢度加速嘅咩？系唔怪之得啦。咩用大魅力先？跟住用河童蛤蟆威，跟住换只俾佢打，哎呢只俾佢打死啦，唯有呢度用冲浪啊，应该唔死，哎咁都快过去，哇犀利喎，回心喎，冰牙鲤鱼龙壳啦，唔要撞击，假面长尾我哋就可以照用呢只嘅，但系对面有毒技啊，头先见到啦，我哋用鲤鱼龙啊，跟住用冰牙催眠粉，喂。哇，好癫啊！催眠粉，我哋要扣一扣佢血线。射文堂用头突，头突，头突，咁难打啊！呢、這个又系草系呢只，黐线一下吸晒。喂，喂，催眠，要不是催眠。呢度自然力量啦，冇得拣。黐线嘅呢一关，好多只都黑住我啊！佢有只雷，有只草黑住我。佢一开头会用嗰招大叫，加自己速度，有冇啲可以黑到佢嘅技啊？冇啊，唔紧要啦，我哋照打住先啦。应该赢到啩？我。level 压制喎，电丝照杀啦呢度，哦即刻杀咗，呢度即刻换厂换做怪灵恶冰牙 ，OK 我跟住我即刻走换做大魅力俾佢吸走，哇吸咁多嘅，吸咁多血嘅，我瓦棍啦咁，高音一下先，佢唔好催眠就得噶啦 ，OK 打死嘅，好。实力压制，跟住李如龙用龙套式，跟住龙路，再龙路，好之后牙瓦关高音，卡比兽就换河童蛤蟆威，跟住用自然力量，哇诅咒，哇大镬，佢而家系加咗防，加咗攻，减咗速度，用你啦蛇纹。哇，有冰拳，
牙蛙棍应该打唔，佢要一半血先死，咁即系呢度我哋用咬碎啦，扣到一半就得噶啦。OK， 有机会嘅都，跟住又冲浪，得唔得？哎，得，五十呢啦，不得了，估唔到你而家咁犀利，俾个情报你，冇理由五个人，佢哋中意用衣背，对应都系五种衣背，唔好太得戚啊！呢度嘅武姬咧实力超劲啊，正准备32号道路，即系话我哋打完呢、這、一个。呢、這个武姬、啊、打起呢个武姬我就去32号道路啦。哇，好难打啊都。几时先有？几时先有呢一个嘅水石比较进化？嚟啦！喂，喂，母女玉碎，你单先挑战我哋啊？挑战我哋嘅资格就系咧，拥有五个徽章，你呢？哦，原来咁，你已经有啦嘛？我相信各个道馆馆主都已经认可咗你啦，所以我接受你嘅挑战。虽然咁讲，但人类嘅心灵系比唔上精灵嘅纯洁。等我嚟见识一下咧，你系咪拥有咧能够完美驾凌驾呢个精灵嘅实力啊？系咪啊？好，准备好未？定驾驭嗰个系？我清晰见到啊，你同精灵深深嘅羁绊。头先嗰个唔系阿边个啊？头先嗰个唔系阿武藏嚟咩？呢度冲浪啊，全部冲浪得噶呢啲。基本上天气队打呢啲完全冇乜压力噶啦，除非。沙队其实都冇乜压力嘅，你相当劲哦、啊！我就系母女小梅，精灵培养嘅方法有好多种，但系从对战中咧就可以感受到训练家点样培养。但我哋咧用精灵缺一胜负，嗰、那个系咪中我笔啊？其实我极度怀疑中我笔啊！我一血根啊，你好想偷你嘢，偷下嘢先。皇帝企鹅抗草果啱啱好似，哇！佢啱啱嗰招水流喷射定咩啊？潮水。我呢度用水继续，好搞掂，犀利喎！你喺呢度咧帮手赶走咗正喺度踢馆嘅武藏嚟啦，嗰时多谢你。实际上我哋好犀利嘅，聪明嘅女人咧识得咧隐藏实力嘅武女彩月，吓、啊，应我好似冇乜印象有赶走过，睇嚟系因为我冇打 skip 咗呢一个嘅地方咧，佢出咗笔，哇，神马福特喎，喂，麻痹。Oh no， 冇啦，要死啦呢只，我同我喊啊喂！好精彩嘅战斗啊，穿着咧草鞋会溜冰嘅母女鹰啊，听讲咧龙之月都出色咁完成咗长老嘅试炼，可喜可贺！我哋用精灵缺一胜负啦，诶、女衣背，冲浪，唉，有啲难打啊呢只，呢只就麻烦啦。Oh no， 一只四倍雷，一只两倍雷喎。咬碎啦！黐线，死得啦！有乜可能快得过去啊？我冇啦，一死咗一只，成队冧晒。黐线，咁高速点打啊？系重新打过定系咩啊？唔会重新打过啊？抗地果，你今日打扰啦！我跳舞，我而家系人气明星小甜甜啊！等我用精灵嘅疯狂嚟回应你。系咯呢度啊嘛，我都未打，呢度双冲浪啊，搞掂。吓，我精灵嘅话咧，补到俾啲咁嘅低能训练家咧，无视几咁沉重嘅罪啊。咁啊唔得啦，我要继续完善我嘅华丽舞蹈。我竟然唔记得咗，我要去黄金城嗰个广播塔咧接受啲采访。OK， 搞掂。系咪一次过打五只？好似系。OK， 一次过打五只。OK， 青龙钟杀气空，好下个。呢、這个系一血根，我哋换只大美女出嚟死咗先，跟住再用呢只出嚟偷嘢。哎，揿错掣。呢度换牛蛙棍出嚟啦，再用冲浪。好，高速移动。搞掂，犀利喎，系啦，啱啱赶走咗，其实系。所以我就话点解见到武藏嘅嗰个位咧，有啲奇怪。阿仔，高音，换翻两个。就系、是、呢个啊！哇，呢只唔够打，呢只呢只快过我啊！我成队清晒啦，俾佢要。系我唔够佢打呢只，你以为我冰牙啦？会唔会结冰啦？系冇嘅。我结冰，即刻用啊！即刻用咗，有冇搞错啊？难打喎、啊，雷伊贝。有啲咩可以整死佢呢？好似都冇喎，真系。
系真系得之前嗰只咩？诶、欸，未全机零石怪力推石嘅嘢喎，吓、啊、可以唔使打啊？冇，应该唔会啊，应该要打埋。喂、欸，中筆 ？Oh no！ 好啦，头先咧就因为一啲筆嘅问题咧，所以咧我就自己打咗佢冇录到啦，因为都测试当中啊嘛，费事俾大家睇到系咁黑屏啊。咁头先嗰个筆嘅原因系啲咩呢？就系、是、咧因为之前我好耐冇打过嗰个嘅武机啊，即系冇入过去啊。之前嚟到原珠市嘅时候，第一时间就走咗，可能经过咗冇理到佢啦。所以咧嗰个武藏咧就企咗喺中间。一开头嘅时候就奇怪，点解武藏会企喺度呢？然之后咧，如果你喺嗰一入去嗰下，如果你打唔赢嗰个武机咧，你就会即刻黑屏死机噶啦。系啦，咁所以咧大家注意啦，如果有呢个情况出现嘅话咧，记得咧。要先打咗武藏先啦，如果唔系咧，好似我咁嘅情况咧，我就要一入去即刻打赢先得。如果唔系咧，又要重开噶啦，系啊，即系又要重新开过只 game 噶啦。OK， 你都嚟咗啊！沙二号解封之后咧，唔少精英训练师，所以喺度咧可以咧同啲高手对过招啊。既然我同你咧离场咧友谊比赛啊，同波加曼好犀利啊，大镬啦！波加曼嘅话咁真系又俾佢借水啦，要波克基士又系呢电磁波流。喐啊！喐到啊！ 60% 好 ，60% 惊，但系可惜啊，都仲有 40% 可以俾佢喐。哇，高压水泵，咁错仔，唔小心逃跑咗添，显露咗我真正想做嘅嘢添。哇，去边啊？掘窿啊！真系掘窿啊！又掘窿，黐线噶，系嘛喂？吸取，黐线飞人技，李玉龙。龙套式，龙套式麻痹啊！龙路再龙路，火暴哨好，跟住换翻我住都得啦。好闷，我要多招劲嘅水技喎、啊，大力哥劲渣嗰招水技，应该有液态尾巴喎、啊。莫非已经攞咗五个徽章，难怪可以打败我同波加曼啦、啊。但系咧，由进一步嚟讲，我同波加曼有好大进步空间，努力嘅话可以追到你嘅。唔讲你要去中心先，咩嚟样？好。即刻翻嚟回先啦！呢啲咧绝对还难嗰啲嘅组合咧，真系实在太难打佢啲 NPC 啊！如果唔系好熟习嘅话，你一定会输。即系讲紧一啲对呢只 game 可能已经好有认知嘅人咧，可能都未必话好轻松打嘢，因为佢用嗰啲全部都系劲队啦。好耐之前我都讲过啦，哇，鳄鱼啊！佢嗰啲全部都系嗰啲咩状态技，就算街边训练家都识用电磁波啊！你话？几危险啊！真系呢度高音，又气空，哇气空爆炸，铁甲暴龙，使唔使慢成咁啊？呢队啊，我慢啲啊！呢度撞船魔，地震咁依家气空仲有啦嘛，继续磨啦。气空完未啊？气空完啦，冲浪死得咯，就系等呢一下啦，各位。气空就系不断磨佢枪数就啱啦。摸到咁上下佢就冇得玩。OK， 嗱当然啦，当你面对住你成队都系高速对面，成队低速嘅时候咧，你就大镬噶啦，真系。OK， 即系好似依家咁样啫嘛，你唔知咩系欺骗空间，其实你已经好难打啦。嗰个概念好清晰咯，玩绝对还能。好。就算你用等级压制咧，其实都冇话轻松到去边，都有啲辛苦嘅。好 ，OK， 冲浪，水母呢个高音啦，继续，压制，压制高攻啲啊，我压制。好，其实应该用冲浪啊，唔系，头先嗰只雀仔应该要用冲浪。好，唔紧要啊，诶，有剧情。今次我哋目的咧系呢个连接洞穴任务咧，同以往就揾石板。根据灵马咧阿鲁夫遗迹嘅调查，石板佢最有可能咧会喺外兽嘅穴啊，同埋呢一个嘅咩连接洞穴嗱落楼咧已经到咗呢一度啦。最近嗰条友咧成日都喺度玩咧，亦都不忘咧抢功劳，我哋都要咧攞呢一个攞到呢个首领俾我哋嘅任务，属下明白。喺任务期间准对一切嘅暴力行为啊，当然啦，要有比较强，第一时间通知我，等我嚟了结佢。背托大人哦、啊，讲真的，我希望有强大咁样就唔会无聊嘅。系边个？感应调查。好，系边个？冇，明明一瞬间感受到强者嘅气息，但系附近冇人系我错过。算啦，富迪走。好，
哎呀，即系敏锐嘅新组干部，争啲俾人发现石板系矛刺咧，一个好有趣嘅事，真系想亲手研究啊！石板外兽，我想睇下咧，究竟系咩有趣嘅嘢？好，几有趣啊！哎呀，呢度佢话咩收取费用啊，要俾回复 ，OK， 系啦。佢话咩乔伊唔喺度翻工，跟住要收取费用，两嚿水一次都抵嘅。话咩嚟啫？哦，食梦兽索里普。不关人员咧，请勿靠近。算啦，我竟然唔记得咗。佢话咧可以咧准到一切暴力，我都系照 order 做嘢噶咋，照 order 做嘢。亚视啊，大美男，冲咯！阿云啊，再冲！好，阿蛙哥系冲浪细实态噶。我大意啊，要即刻通知贝托大人啊！好似啲咁嘅程度啊，喺各位大人面前都系废柴。你知道我哋新组前面嘅咩啊？踏脚石啫。好，哇，咩嚟啫？巨沼怪喺度揾紧嘢，老鼠26呢嘅老鼠，呢个咩嚟噶？野巨人使用焊穿揾石板，有冇嘢啊？呢个边个嚟噶？呢个防火者，竟然防我哋新组嘅人，只能用暴力要你走啦！野巨人都系冲浪噶啦，除咗都系冲浪噶啦，冇啦，音符冲浪啊！野巨人，快通知其他人啊！有强大嘅阻碍者，提醒佢哋咧进入呢个备战状态。你咧？我仲有其他未用嘅精灵，估唔到咧，冇办法打低你，拖延都做到嘅。拖延，喂，咁都打唔死你，猫头鹰。咦，有啲犀利喎，猫头鹰一击冲落啦。蜻蜓，唔系玩呢味嘢系嘛？高音，好，试下提升啦你。捉个千千万万嘅话，唔好睇小一新组嘅力量啦。抵啦，想赢我，太天真啦，少年。在这里找石板好攰啊！呢只都是水啊，化飞都是水啊，化飞咗喎，水谷石兽用草，蛤蟆威吸取，哇爽吸你啊，劲多血喎、啊、吸咗，好过啲咩啊？睇唔切啲，揿得太快，呢度用高音，好。奇鱼咧唔要啦，我哋都唔使要奇鱼。屠屠犬，屠屠犬唔知道用咩啊？大美你先，边缘。哇，唔系话心眼绝对零到，蘑菇包子喎、啊，系喎、啊，绝对零到啊，系啊，绝对零到。我哋先用，点解佢用心眼，然之后再瞓觉？呢度错咗喎。佢应该心眼直接打死咯，可以唔应该用嗰招喎。师兄你错咗佢啲技，呢度用冲浪啦，高移压制啊，错咗啦啲技又，做咗高速移动之后应该即刻瞓觉。呢度照用呢只，用高音，高音，我呢只难打喎。换厂，李龙用燕粉，龙路搞掂啦。有乜回血先啊？哇，咁远你都望到我！Oh no， 冇技。李如龙啊，极太尾巴，海牛兽啱晒啦，海牛兽就先嚟个飞牛，再用吸收。得、啊，搞错压制，大地之力我啱啱睇唔到。冰牙，结冰啊！冰牙真系好黐线呢一度嘅冰牙，有乜可能可以系咁中噶？我今集咧有啲位咧，大家冇录到。我今集中咗三次冰，打人哋中咗三次结冰，唔系咁容易喎，真系三次结冰系呢度系咪冇晒怪？我即刻有怪，系头先出咗只老鼠出嚟，呢只系波士可多拉啊，冇出色位啊，突然之间有预感，好惊出色位。好 ，OK。哦，大岩蛇应该错过你出唔到色位嘅，唔好要我捉啊，唔想捉，一阵俾我见到又捉唔到嗰啲真系死得啊！譬如嗰啲咩龙龙岩嗰啲，又系你啊！睇下你真系咧好得闲，连新组嘅事都要嚟搞事，只系可惜我对你事毫无兴趣。如果你阻我前进，我就打低佢，你都系啊！唔系谂住可以赢到啊，你 M K 仔31咧。我实力压制啦，哦唔系，等级压制你啦，电鬼，我痛，哇呢只系咩啊？雷飞喎，雷飞冲浪啦，哦空气切割，
牛蛙军啦，呢度高音，黑暗鸦照用，冲咯，挂你个照用。啊唔系、啊，佢加咗，佢降咗一级密攻，而家加咗一级速一级攻，我就用高音。再见啦，赢唔到，哼，我先会输喺呢度，你运气一次帮到，下一次帮冇好彩啦。顺便话情报俾你听，我从情报反得嚟嘅情报。新咗呢个成立咧，好迅速啊！成立不足一年，已经知道干部四名，分别系落流、灵马、贝托干部咧，仲有一个未知名，首领都系冇消息。另外新组呢段时间咧，不停用各种嘅方式咧，召集一啲比较厉害嘅训练家。对于我嚟讲咧，新组最终都只系好似咧火箭队一堆咧垃圾嘅组织。如果佢哋阻碍我，就全力收拾佢哋。点解你可以咁行过去？点解？食个药先。啲药嘅时候就喺呢度用啦，牛奶呢度我哋召唤怪力恶啦，打双打啦喺度，你要高音，跟住咬碎只鲤鱼龙啦，啊唔系杯杯龙，做咩啊？打唔到嘅，我系惊咗我头先嘅飞鱼，真系麻烦啊只飞鱼咁样。OK， 哇！呢度有下马威啊，正啊！呢度双打神技下马威，呢度用咬碎咬左边，掂一枪实晒，巨沼怪同埋大嘴鸥冲浪啊！呢度用龙套式打巨沼怪，边个储水啊？巨沼怪系储水咩？唔记得喎，龙路继续。搞掂，燃烧殆尽，哎呀，又要打呢度，诶，冇啦，我咪咁样打咗呢个先啊，诶，可以，啊，呢个醒目仔啊，即刻，又系，哎呀，水衣背，呢水衣背最麻烦嘅地方咧，系因为咧，佢喺落雨嘅情况下咧，佢会回状态，一瞓咧，佢第二弯即刻醒翻，所以系劲麻烦，嚟啦。劲麻烦，跟住仲要用咩啊？融化高音啊，冇咁啦，我用冲浪都痛喎，其实用冲浪啦，不如，诶，佢咪唔回血啦，唉，好波，呢只咪神兽系咯，嗰只用神兽生出嚟嘅嗰只重啊，呢只系白海狮，即刻换重打雪崩。龙路，哇！点解佢个雪崩可以咁高速？快过只鲤鱼龙喎，原本就，即系呢只啦，搞掂未？顶，临尾一下瞓觉，摇尾，一摇完即刻死咗。高音，哦，顶唔住啊！唔得，食个药先。使用禁忌喺对战中食药，饮支奶先。同呢啲靠药嘅训练师打真系冇用啊！哇，得啦，但系呢个未必打得赢。呢、這个其实都可以试下嘅，如果单打试下咯。但我记得出面都好似有怪要打，呢、這个水系哦，系、啊、咪水系啊？冇记错，好似又唔系。哇，呢只更加唔使打啦！呢只几多倍啊？而家我就用水技。我用冲浪打佢应该系讲紧 0.25 倍乘翻 1.5 啦，因为有落雨嘅关系，照用啦水技，冇乱唔够呢只打，好，我自己有一只呢只，但系如果我冇嘅话就唔够打啦，可能如果我有呢一只嘅河童咧，同佢一样一齐用河童咧，都有机会赢到，因为呢只河童咧有得学冰技能。用冰技人都可以打得同佢，好，打完呢只即刻换冲啦，要呢只我哋就即刻换只鲤鱼龙同佢会一会啦。哇，一下都唔中麻痹，30% 喎。呢只啦，似就好难打呢只。我得只细只点打啊？
黐线嘅真系。诶、欸，用咗寄生种子，有机会啊！哇，我快过得唔得啊？啊，系喎，佢仲有得加速喎、啊，佢落雨嘅时候，啱啱好一滴血，换咗大美你先，换咗大美你食嘅，再用禁忌，用水堆真系好麻烦喺度。漂浮娃娃用怪力恶先，跟住用咬碎。哇！黐线闪电军天雷用，好牛蛙军压制，再压制，搞掂啦！我记得出面都好似要打，我先扶先啦。系啦，我都记得出面要打，呢度得翻一只虫，诶、欸，变咗单打 ，OK， 咁都有着数，再冲咯！系啦系啦系啦 ，OK OK， 再冲咯！呢只咪有一血根啊？唔系。哦，袋龙全部清晒啦，呢度得啦，我哋嚟啦，你就其中一个阻碍者系嘛？系又点啊？边个叫你阻我去路？口气好大啊！咁你又要咧喺呢度俾我打败，将我打败呢一啲咧就系你要讲嘅废话。好似啲咩渣嘢咧，多一个都冇所谓啊！喺洞口嗰、那个，你又真系打算全程睇戏？被发现添，就系你嘅低能仔，唔俾人发现先奇。倾够未啊？两位一打一嘅话咧，热身运动都算，你两个一齐上啦。虽然唔知道你浑身优越感喺边度嚟，但系输嘅时候咧，唔好好似狗咁一样走啊！话你玩晒噶喎，咁样，但系我得翻一只虫，去咗只仲要储水，仲要黑住我嘅。哇！我即刻麻痹，哈、啊！玩完啦，真系。哇！呢度先打死个灯笼鱼先。喂，俾啲力啊，大佬，冇冲啦你，俾少力水好喎，冲啦，冇啦，低能，得翻一隻重打唔赢啊！好啦，咁今集成日打咗咁多先啦，我哋下集再挑战佢嗰个咩背咩啊？唔记得咗嗰个钢步，系啦，下集翻嚟再打。